大家好，歡迎返嚟我哋嘅導讀系列。講真，我而家真係超興奮，因為我哋而家正企喺一個非常關鍵嘅門檻上，我哋要正式進入巴克認識神呢個系列導讀嘅第2部分啦。今集雖然算係一個小小嘅過渡，但千祈唔好睇小佢話。呢一步絕對係我哋踏入下一段超震撼旅程最重要嘅一步。好，咁我哋就直接切入正題啦。你知唔知喺第1部分嘅時候，我哋花咗好多時間講點樣認識神？即係嗰啲關於信仰運作同過程嘅嘢，但而家我哋要面對一個更核心、更直接嘅問題啦。我哋知道點樣去認識神，但佢究竟係邊個？係咪啊？呢個係一個超級深嘅奧秘，亦都係我哋跟住要一齊去發掘嘅核心，我哋旅程嘅回顧。Review of our journey。喺我哋揭開呢個奧秘之前，先停一停，回頭睇翻我哋喺第1部分一齊打好嘅基礎。大家應該都記得我哋行過呢幾步，係咪啊？由一開始我哋講到對神嘅學習，然後睇到但以理入邊嗰種超堅定嘅典範，我哋仲一齊打碎咗腦海入邊嗰啲自己捏造出嚟嘅神像。跟住當我哋諗起道成肉身，哇！創造宇宙嘅神竟然變成一個脆弱嘅小嬰兒，嗰種感覺真係令人無比敬畏。最後我哋亦認識咗聖靈嘅工作。老實講，冇咗聖靈，呢個世界根本唔會有真正嘅信仰，呢一切都完美咁幫我哋解答認識神究竟係點樣運作。當我哋準備踏入第2部分嘅時候，我哋要稍為換個角度睇，去面對下而家呢個社會入面一個超大嘅文化障礙。唔知你有冇發現，我哋而家呢個世界好習慣將神縮細。我哋中意令佢變得可控、好安全，甚至喺不知不覺之間，將神當成一個宇宙級嘅人生教練，又或者當佢係一位有求必應、慈祥但冇乜威嚴嘅老爺爺。不過巴克喺度硬生生將我哋拉翻落現實，佢要我哋去睇聖經入邊嗰位神，佢係浩大、聖潔、擁有絕對主權嘅真正君王。佢嗰種偉大真係完全打破咗我哋人腦可以想象嘅任何極限。根本唔係我哋可以發明出嚟嘅。仰望你嘅神 ，Behold your God。為咗解決呢一種將神縮細嘅問題，唯一嘅解藥就係呢個主題。喺跟住落嚟嘅內容入邊，我哋會一齊行過呢11章。呢11章你可以當佢哋係11扇完全唔同嘅窗，每一扇窗都會俾我哋窺探到神真實本性嘅一個面向，由佢永遠都唔會改變嘅屬性，到佢完美嘅智慧、令人驚嘆嘅恩典，同埋絕對嘅公義真係，每一扇窗都會令你大開眼界。不過，到底咩叫仰望啊？先講呢個唔係要你死記硬背嘅神學期末考，放輕鬆啲。仰望嘅意思係你要全神貫注咁望住，令個心靜落嚟。而且最緊要嘅係，你要願意俾你睇到嘅呢啲神聖事物改變你。呢個就好似一張邀請函，呼召我哋唔好停留喺腦袋入邊嘅知識，而係要真正走入內心深處，去真正嘅敬拜同仰望。講到呢度，我諗起以賽亞書第6章入邊嗰個超震撼嘅畫面，先知以賽亞見到撒拉弗互相呼喊。聖哉，聖哉，聖哉！萬軍之耶和華，佢嘅榮光充滿全地。你感唔感受到嗰種深深嘅敬畏同讚嘆啊？啱啦，呢個就正係我哋進入成個第2部分嘅時候，心入邊最應該有嘅態度同屬靈狀態，伴隨住呢份敬畏。其實貫穿我哋成個系列，有一個非常非常美嘅應許，就係你越清晰咁睇到神原本嘅樣貌，你就會越深刻咁認識佢，呢個係一定㗎。當你真係願意靜落嚟，去好好觀察，去仰望神最真實嘅本性嘅時候，相信我，呢個絕對會完全翻轉你嘅生命。所以啦，作為一直陪住大家一齊探索嘅夥伴，我真係好想問下你，你準備好真實咁睇見神嘅樣貌未啊？我哋第2部分嘅第1站就係要去睇嗰位永不改變嘅神。我超期待可以邀請你同我哋一齊跨過呢道門檻，踏上呢段旅程。你諗下，如果呢位神真係咁浩大，大到完全超越我哋嘅想象，咁當我哋真正向佢敞開心扉嗰陣，我哋嘅生命又會迎嚟點樣震撼嘅改變呢？就帶住呢份期待，一齊繼續行落去啦。